而家玩緊 Marvel Set 啦，咁我之前都有玩過嘅，一直冇話係大概2年前啦嚇，2年前玩過啦。咁當時候我係用另外一個帳嚟玩，就唔係用呢一個 ME 落區部呢一個遊戲帳號玩嘅嚇。咁但係我揾唔翻個帳號啦，所以我而家要重新整一個帳號，係咁樣啦。咁我用緊呢一隊咧就係、我用緊呢一隊啦。我睇下對面有咩牌先。O.K. 好，係天啟，好，好犀利啊！呢、個加，好，我想咁咧，最尾用 Nida 啦，頭腦領導者 Nida，好犀利嘅 Nida，佢可以咧複製對面嘅任何一張卡，好，嚟去最尾用咗呢、個，咁啊簡簡單單好容易贏咗一場，好啦。呢一隻遊戲咧就係回合制嚟嘅，就總共有6個回合啦。咁每個回合咧都會抽一張手牌，然之後咧就按照嗰個能量花費咧，你就嗱呢每張卡都有個能量啦。例如呢一張卡蜥蜴咧，佢就有2個能量嘅，咁你就要花費2個能量，然之後抌去呢3個區域嘅其中一個區域，係啦。咁呢3個區域都有唔同嘅效果，譬如呢個中間個效果就係扣兩個嘅呢一個力量啦嚇，扣2個力量啦。咁你呢個咧就可以加3個力量，然之後移走嘅，係啦。咁我頭先最尾呢張咧就係6個，要花費6個能量咧先可以照到出嚟嘅。嗱，每一張卡都有個效果啦嚇。咁就即係如果逐張講嘅話，就好嘥時間啦嚇。逐張講，我要好嘥時間咁樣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自己上網睇，或者係下載隻 game 可以一齊玩嘅。咁我俾大家睇下我嗰個嘅睇下先。有冇點樣加好友嗰啲咁嘅嘢？我唔記得咗喺邊度加好。呢度唔關事應該。呢度唔關事。啊！佢有個曲㗎喎。我記得以前好似有得加好友定係點啊？而家冇咗溝啦。冇唔緊要啦。嗱，冇咗嘅話都唔緊要嘅。總之你想同我一齊玩嘅話就隨時約我啦。咁我個名係 ME 落區部啊。係啦。嗱，咁呢度咧佢可以買嘢啦，課金買嘢嘅。隨時都可以，呢啲要花㗎啦呢啲要花㗎啦。咁我有免費啊，攞啦。呢啲就課金啦。整到啲好靚嘅框啊！呢啲都係裝飾嚟嘅啫，但唔影響張卡嘅。咁佢而家最新嘅系列咧，就已經出到去呢一個嘅賽季5㗎啦。咁啊係呢一個嘅啱啱出咗呢個殭屍啦殭屍嘅
呢一個漫威佢個系列出咗嚟啦。咁啊，佢呢啲好靚啦，佢整到好靚啦。呢個就係上一個賽季，再上一個賽季。叫我點開呢啲又？哦，呢張應該係都係新卡嚟嘅嚇，都係新卡嚟嘅。咁呢啲卡就慢慢獲取㗎啦。好好玩嘅呢個 game，我以前玩到一日我可以玩好耐嘅。咁我依家就升到上57級嘅啫，8銀一個，係啦。咁繼續打啦，唔講咁多啦。咁我都係示範，即係睇下玩咗幾多啦嚇。加個能量就冇乜關係嘅。哦，對面冇出牌先。哦，中間呢一個就係揭示嘅效果係雙倍啦嚇，雙倍。哦，佢擺咗兩張卡，睇下咩卡嚟啦。佢話咩牌組咧？大機會係玩呢一個嘅破壞牌組嘅，因為有嗰張咁嘅卡喺度啊。有嗰張呢一張係一費嘅。哦，我竟然有呢一個，哦，係啊，彈咗出嚟好似，唔緊要，咁就繼續啦。我都唔可以黐雪㗎嘛。好啦，咁我要放呢一張咁嘅嘢啊。對面呢一個，咁咧，我呢度可以 lock 咗佢啊，直接 lock 咗佢都得。哦，佢會撤退左後，係啦，咁佢可以撤退嘅呢一個遊戲就，咁就贏咗一個能量方塊，加一個，係都就係咁簡單啫。咁我唔知有冇朋友仲有玩緊呢一隻啦嚇。咁我之前就退慳咗，因為係有某啲原因啦，可能隻遊戲對我嚟講玩得厭咗咧，就即係冇乜癮㗎嘛。咁我依家玩翻啦，重新玩翻就要花多啲時間啦。我呢個我唔想 Doctor 先，我有啲咩卡咧？哦，要啦。我要抽張卡，抽咗張卡。哦，你個隊長。哈哈哈！睇下你咩牌組先。哇！竟然係呢張啊 ！Oh my god！呢個地形對我好不利啊！呢個隊形對我好不利啊！
冇辦法㗎啦，都要係咁㗎啦。係啊，都要係咁樣啦。因為佢啱啱咧一個加咗力量，又要抽個牌入去，又好驚啊！我依家，但係我依家 Doctor Professor S 直接 lock 咗個位，咁佢唔可以再加任何牌啦，係啦。咁我因為要係啦，所以就呢度啦。佢應該有2張嘅嗰啲咁嘅卡。搞錯。佢又呢啲咁嘅嘢，最麻煩呢啲咁嘅嘢咧，大佬。佢抽咗呢隻惡鬼口啊嘛！呢隻惡鬼咧，佢就係張卡咧就整到負百嗰個，咁咪佢送俾你睇。Oh my god！死臭嘢！冇計㗎啦，我直接係要 leader 㗎啦，呢度就係啦。snap 佢先，我就唔信。佢抽咗 Professor X 啊，嗰隻咁嘅。好。居然係咁。呢個算好彩嘅啫。我以為佢會直接抌嗰隻嘅惡鬼咯，因為佢頭先抽咗隻惡鬼啊嘛。我以為佢會，因為我啱啱白皇后咧，佢就可以複製對面手牌其中一張卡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複製咗呢一張咁嘅卡呢一張卡係複製翻嚟嘅，咁好明顯呢一張卡就係我㗎啦。佢頭先用嗰張咁樣嘅嗰張叫咩啊？我唔記得係咩，總之贏咗口啦呢場。好，咁一次過加咁多分啦，咁就可以咁框啦，框。可以解鎖一個嘢。咩卡嚟嘅呢張係？沙人啊 ，Sandman 沙人，係漫威一個壞角色嚟嘅，呢個係。咁我去做任務啦，做完任務之後佢又可以加嘢啦。沙人就有少少用嘅，係一啲控制 deck 嚟講嗰度有少少用啦，可以叫做有少少用啦。沙人都幾有用嘅。沙人佢能量係8，係幾好用。但係對住自己副牌，我係唔會用沙人，我比較中意用Professor S 嘅，因為可以鎖到個區喺度。係啦，咁我目前咧就玩緊有2副牌嘅，咁就係呢副牌啦。
咁呢啲應該都係前期嗰度可以攞。咁啊，升一升啲嘢先。呢個成個石頭。係啦，咁我就用緊呢一副繼續上分啦。對面係10。哦，對面係呢一個嘅無限寶石啊，因為佢有12張牌啊，係咪咧？就有啲難，係咪？無限寶石，因為正常嚟講唔應該有咁多，係啦，正常嚟講唔應該有咁多。咁好彩啦！呢個地形就有助於我去加一啲力量去下一張牌嗰度嘅，係咯。你張被咧？加6點能量。張被點樣㗎？蜥蜴。枕頭未搞好啊咧。好，加咗啦。好，非常好。咁就咁樣啦。咁可以用 Professor X lock 咗佢先。點加到去7。就呢個位可以用。又去到睇翻手機啊！白皇后啊，對面全部擺喺中間喎。使唔使滴眼藥水啊？使唔使要去驗眼啊？哇！呢啲牌都好生啊！咩牌咧？對面玩緊，原來係呢個。呢個。不如先 lock 咗位咯。係啊，lock 咗佢位先啦。我顧唔到咁多嘢。係啦。咁肯定係leader 啦，唔使講。哎呀，差少少喎，好似。緊要啦。係咯，差少少。有啲唔係咁好彩咯，呢個就。咁呢副牌我都試咗好耐後㗎啦。對面一開始 slap 咗我後啊，咁睇下對面先。對面有8張牌嘅就冇頭先個咁複雜。咁唔知點解佢 slap 咗後啦？可能佢手牌好好咧，但係又唔見佢第一個回合出喎。
隔5點能量啊！咁唔理3721咯，我先搞咗呢一樣嘢先。咁樣啦。最好抽到 Processor S lock 咗呢一個位先。最左邊。好，送咗對面一隻惡鬼。對面玩咩咧？究竟咁好嘢一嘢 slap 咗我好。哦。泡温流水之奢侈，蛮控搜查，甚至时有阴中脱物之地，脚感还要艰涩。放肆！你怎么敢窥探哀家的隐私？太后息怒，奴婢有此疑问，皆因奴婢猜测太后所患病症为阴体，此病非太后独有之疾，妇人10之8九皆有此病。此病多因生育子嗣，身体未能得到妥善调养所产。太后您身份尊贵，医应用度都是最好的，但您一生操劳社稷，忽略了身体。啊，係喎。咁樣。你所言当真？自然当真。此乃妇人常见之病症。係咪撳錯嘢後咧？要強。佢又放張卡喎。啊！佢居然有呢張，但係我有隻狗喺度。佢撤退㗎啦呢個。係啊，撤退啦！我覺得呢個肯定。所以你要了解每一張卡嘅效果，每一個擺個位，同埋呢張卡咧，佢話如果有一個地區空咗，即係佢頭先呢一個冇擺嘅，但係佢又咁死傻傻擺呢張咁嘅卡喺度，佢應該擺呢中間或者係最右邊嘅，就唔應該擺喺最左邊。冇所謂啦。且慢，此病雖為婦人常見之症，咁我有心情玩呢個嘅啫，等牌脫先。Batman 啊，對面係8張牌。呢個 A 獎13加張手牌。一定要放嗰度。3條。再辅以阿膠當歸羹進行食養，或可移植。如若太后願意信任奴婢願為太后一試。哀家聽聞你曾治好宮中的異事，天生化解宮中的鬥異之力。當真，這次不發慌，奴婢會盡力一試。那哀家便信任這一次。皇上，哀家已決，往後哀家治病調理之事，就全權交由容德來。此話當真，太后三思了。您是千金之權。咁有信心嘅佢，查佢係咩牌先？哀家的病症，輪不到你智慧。皇上，太后，容德蘭或是知曉一些淺薄醫理的儀式，絕。皇后。係咯，查佢係咩牌先？一開始係咁樣喎。見過容帝，聽聞
龙医师的医药颇有问题，本公司想找龙医师特意制作哦，此居然係咁啊！而且能量并选。你这宫女手如此不稳，损毁御赐冰水香料，该当何罪？奴婢该死，求娘娘饶命！既然娘娘有公事要处置，那奴婢先行告退。呢個位置唔適宜 Professor X 啊，因為個分數相差得太少。話對面係啦，唔應該 Professor X。再按照现在的样子继续调理一段时间，想必很快就好。對面啲这是奴婢因信之事。但係咁又唔同喎，咁又唔同喎，大佬，咪直接 leader 咯，放喺中間，我哋撤退咗啦。所以就係咁簡單咧。都是分内之事，再推一次，大家就要。咁我依家真係玩到冇咩遊戲好玩啦。我之前嗰排係玩陰陽師，陰陽師都係卡牌嚟嘅。依家係純玩卡牌啊，唔玩其他嗰啲太過極嗰啲。呢個都係嘅。哦，萬磁王抽到萬磁王，好靚波呢個。OK， 萬磁王好。對面係咁樣啊？隔離 Professor X 直接 lock 咗佢啦。呢個係減1個位個 size。我係隻狗喎，嚇死我！咁我覺得可以用萬磁王啊！我可以將所有嗰啲3塊4塊嗰啲牌一次過推晒過嚟呢頭，好唔好咧？佢剩翻手上4張，我有6張。佢有頭先有呢一個做效果。只能夠放喺個位嗰度啦。我唔同佢爭啦，嗰個位就係啦，我唔同佢爭啦。咁唔得喎，有隻狗喎，差啲唔記得咗。係。咁就移動一次。step 下先。我哋切到。係啊，差啲睇漏咗佢有隻狗喺度。咁啊差唔多4分鐘一局啦嚇，4分鐘一局啦。好，
呢一個係15張牌㗎吓，14張牌，咁應該係玩係咪嗰個叫咩咧？無限寶石啦，無限寶石滅霸，又或者係咩咧？我都唔記得咩。佢之後就出咗好多副嗰啲，有好多副牌都有，即係另額外咗好多嗰張。頭先就係有一鋪預咗佢啦。係啦，呢個無限寶石嘅，咁呢一個係其中一粒石頭啦。抽張卡，中間個區域唔可以被破壞。無限寶石咧就有破壞喎。佢呢一個係咩牌組咧？先睇下佢有冇佢破壞好腳好犀利啊！係啦，有 Thanos 喺度啦，滅霸。你個仲有幾粒寶石㗎？佢頭先抽咗一粒，手上嗰度仲有一粒。呢個我改邊個地形啊？咁就唔好 Professor 啦。咁樣啦，係啊，一定係咁樣啦。對面好高戰力啊！slap 我好啦，咁我都冇計㗎，佢有 Thanos。佢有 Thanos，我真係冇計喎。唯有係咁玩，係咯，試下咁玩咯，好唔好啊？搏一搏咯，搏唔到嘅話唔緊要，因為呢個區域就係話有一張卡可以移動過去，咁我希望移動過去最左手邊嗰度，係啦，移動最手邊嗰度，咁啊可以加3點嘅戰力啦嚇，加3點戰力。咁啊11+8咧就19係大過佢少少嘅，唔係佢呢張卡？係啦，中間擺 Thanos。咁都贏咗，係搏嘅啫，我搏嘅啫，我搏佢係放 Thanos 嘅，同埋多得呢一個地形幫助我啦嚇。我知佢肯定係有滅霸嘅，因為頭先白皇后抽到滅霸啊嘛，抽到滅霸上手。咁就唔好放喺嗰度啦。
好驚，繼續放喺度先，因為佢會移走嗰張卡，唔知移去邊度。咁機械人戰甲就可以加合體啦。哦，移咗左手邊，張卡就係、好彩啫。咁就 check 一 check 佢係咩牌先。白皇后擺中間啦，石頭又玩呢個咁多人玩呢一個嘅，佢 snap 咗口啊，唔知發生咩事啊！佢好有信心啊！佢好有信心 snap 我，咁我不如俾個驚喜佢啦。好，我不如俾個驚喜佢啦。佢咁鍾意 snap 我，我希望佢唔好走啦。佢 snap 咗我就唔好走啦。佢都應該係同我差唔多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因為白皇后咧就複製咗佢呢張咁嘅牌，對面係有呢一個惡鬼嘅。我避免咧避免佢咧將隻惡鬼咧就送咗我下邊，咁我就送翻佢一個惡鬼。我就送翻佢一個惡鬼。係啦，居然係咁，我真係估唔到喎，真係估唔到係咁喎。中間換晒個區域，好。其實我最右邊嗰個已經差唔多贏硬㗎啦。係啦，唯有係咁樣啦。好，我都 set 埋。佢又撤退口啦。佢一開始就佢好有信心喎，佢可以贏到我就 set，但係到最後個回合佢竟然佢睇到我咁樣玩，佢又走咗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張咁嘅牌，奧丁。咁我就繼續喺度玩啦。係啊，咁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！10個戰力啊，隻怪獸。咁樣先啦。對面有紅人啦。大鑊啦！呢個就真係好唔好彩啦，對面又咁啱線。
係算佢好彩啦呢個，呢個真係算佢好彩。希望下個回合抽到 Professor S 啦。哦，俾佢啦。哇！呢張嘢搞錯啊！送佢一個惡鬼先，就豈有此理啊！佢有嗰張嘅嘢，我估唔到。咁樣講，可以撤退啦。可以撤退啦。呢個真係好唔好彩啊！我都猶豫咗一陣㗎啦，究竟係咪應該擺中間？松鼠女孩。複製對面一張最高。哇 ，Storm。對面有 Storm。咁我就唔係。我就唔係用 Storm 佢啦嚇。對面應該係呢一個嘅咩牌組咧？佢 Storm 嗰邊啦。係啦。咁係咁玩㗎啦。我估我就嗰度有嘢。好啦。咁我肯定擺呢個㗎啦。係啦，咁就其實擺唔擺都冇所謂嘅，直接複製佢一張牌。原來呢張咁嘅臭牌 ，easy 啦咁。easy 啊！好彩有呢張咁嘅嘢喺度啫，咁就唔使 Professor S 啦。Professor S 嘅代價太高。如果有 Professor S 嘅話，我都可以。
可以取代嗰張咁嘅嘢嘅，睇下我有冇先。我又冇，因為我衰唔衰啊？衰唔衰又冇嗰張嘅嘢。係咯，呢啲就係咁樣啦。有呢個上恩，睇下可以換走咗邊一張嘢先。有邊一張嘢係最冇用？呢一張啦，呢張嘢有時都有用，不過就用處唔多。其實呢個鬥快咧，就最好咧，就有張卡。係我諗過落呢一個嘅，有諗過落呢張嘅。呢個就可以封鎖對面，唔係封鎖對面，呢個係移來移去，真係諗唔到撲邊張喎，咁樣咯，好冇咧？試下咯，係嘛？上恩已經之前削弱過後㗎啦，上恩佢係破壞一個10費以上，其實幾需要嗰張咁嘅卡。我放到最後邊，洗咗3張石頭喺副牌嗰度咯。其實我唔會想，咁咪直接複製咯。睇下對面玩咩先啦。哦，原來呢張。哦，佢複製我嗰張啦。我複製佢，佢複製我。係咪咁樣好啲咧？加9加5，差個能量。係咯，既然佢算啦，擺嗰邊，擺嗰邊啦。好啦，我都唔甘心。咁呢個冇 Professor X 嘅。好石頭。馬希石抽咗張卡，係咪咧？哦，佢 copy 咗支張，唔係抽張。好彩啫。好啦，咁應該係輪到 Professor X 啊，唔係 Professor Leader，係 Leader 啦，輪到 Leader 啦。好，睇下佢張咩嚟嘅啦。
呢張咁嘅黑牌，係啦。Eda 最穩陣㗎，人哋放乜嘢我直接 copy 一張落去。咁再玩多場咁樣啦嚇，再玩多場啦。有上癮。好唔好彩啊！第一個區域係呢一個竟然。有冇啲可以改變區域？有陣時咧，我都俾區域玩死嘅。佢一張牌可以玩死我。抽個鋼鐵人機甲咯。What the hell？ 就繼續放啦。哦好，居然係呢張。咁我唔知對面玩咩牌組啦。又有破壞，又嗰啲咁嘅嘢。哇！唔係啊嘛？竟然係呢打？哎呀！呢個真係唔好彩啊！我真係唔好彩啊！抽咗隻咁嘅嘢返嚟，算我倒霉。算我倒霉。佢咁有信心會贏到我？好冇啊！佢咁有信心贏到我？我都係高佢少少，好彩啫。就今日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得加我好友啊，如果想同我約戰嘅話。